今日嚟到 Lotus， 我係買啲嘢啦，順便就睇下點樣去 claim 嘅白金呢。買個麵包食，多謝老闆。你睇下，係咁買一買，應該都超過5蚊啦啩。依家我哋就消費咗23公元啦，咁我哋就要去靠多去 claim 我哋嘅表白券。Macam? Ya, okey. Ni sudah free 2 jam. 記住攞住你張卡同埋佢 slip 去到櫃台，就可以 claim 到你個白金券實，真係好簡單啫。嗱，我哋嚟試下睇係咪出得去啊？對於 Lotus 嘅白金收費，你有咩講啊？方便留言咯。中意我哋頻道記得 like share follow 啊！拜。Serenity Family Stay 一鋪適合8人入住的溫馨 homestay， 4房3廁，設備齊全，步行1分鐘到99 Speed Mart，13分鐘直達迷失樂園，靠近高速、機場、商場，安全又方便。快撥01787612287，馬上預訂。